暑假一到，又係啲性感寫真集鬥嚟鬥去嘅時間啦。只不過性感寫真集嘅始祖係邊個？原來係趙石之啊！真係唔講都唔知啊！所以日前我偷偷地見到趙石之喺個內衣鋪度揀內衣，我唔知係咪揀埋戰衣啦。咁只不過啊，咁樣着住喺個內衣鋪度行嚟行去都幾大模大樣噶嘛。如果有個男客人行過，好似我咁樣樣嘅話，點樣可以唔停落嚟欣賞下呢個 34D 嘅阿爾卑斯山呢？係咪？不過買還買，咁樣踱嚟踱去扭扭擰擰，真係睇到我目不暇給噶。死火啦！喺上層行完都未夠喉，仲落埋下層行添。下層有玻璃門噶，小姐，你諗下我睇就好啦，你俾人睇就唔係咁好啊嘛。果然啊，拎住啲底褲啊，拎住啲剩喺個玻璃門口前面踱嚟踱去，但係引咗好多麻甩佬過嚟夾嚟夾去嘅。算啦，臨尾見到佢好似揀齊晒要揀嘅嘢啦，終於係離開呢個鋪頭，買完衫褲鞋襪，仲要買木瓜奶。睇嚟 34D 真係唔係好夠喉，似乎想升級咁話，咁梗係啦。而家通街都係啲乳牛級嚟噶嘛，希望去到 E 級嘅話，哇，仲贏晒咩？